歡迎各位嚟到張歡迎跑馬4.0嘅頻道。咁啊，今晚開始咧就呢個皇家亞士谷5天賽期啊正式開始啦。咁咧就香港馬會播足5日嘅，每晚都係7場嘅啫。趁呢集咧都講下成個皇家亞士谷嘅賽期啲嘢啦。咁啊，張生就好熟噶啦呢個賽期啊嘛。張生有咩要大家睇一睇？我淨係講下我自己，即係略為介紹下，即係呢個賽期同埋呢個馬場啦，同埋整體形勢啦。咁同埋咧就係反映我哋嘅我自己嘅感受啦。咁同埋我哋即係你講我哋今年嘅安排有少少唔同咗咁樣。咁咧就俾大家講下你嘅感受添啦。我先講 Royal Ascot 咧係好可以咁講係呢個現代賽馬嘅大賽嘅先驅嚟嘅，因為而家咧嗰啲大賽日咧，多數都譬如你世界盃啊，真係跑一日嘅；沙特盃啊，跑一日；育馬者盃咧，廿幾三十幾年前開咗波咧，係跑一日，發覺咧就搞唔掂，太多大賽你要跑2日。但係 Royal Ascot 咧就係好早咧已經係跑4日㗎啦。即係由禮拜二至禮拜五嘅，雖然有幾百年嘅歷史，我哋唔好講啦，嗰啲講緊翻近代啦嚇。咁Royal Ascot 咧就係冇即係咩叫皇家亞士谷啦？嗱，首先呢個馬場係英國皇室擁有塊地，咁所以咧，但係你又唔能夠叫佢做皇家亞士谷嘅，即係對於英國開唔同喎。譬如你而家嘅Royal Randwick 嘅蘭域咧就係皇家蘭域馬場。Royal Ascot 意思 ，Ascot 就係呢個馬場 ，Royal Ascot 就係呢個我哋叫做一年幾日嘅大賽嘅 meeting 叫 Royal Ascot。平時唔係咧就叫普通嘅亞士谷馬場嘅啫嚇。呢個第點，第點咧佢係不但止平地賽，全年咧冬天都有跳欄賽嘅，咁亦都係英國最重要嘅馬場之一啦。好啦，咁整體嚟講咧就話佢哋以前嘅觀念好犀利嘅，即係當未有話大賽連跑幾日咧，佢哋已經諗到，哇！我哋將呢個大賽係全年嘅高潮咁樣。不過我仲記得啦嚇，喺80、90年我去過一次咧之後，當然我唔會再去啦，因為發覺人頭湧湧嘅，即係去男廁都要排隊，男廁要被徵用作為女廁因為根本如果唔係我解決唔到嘅嚇，咁好麻煩。佢喺近呢10幾年咧包裝催谷咧，亞士谷馬場係落咗好多心思，加埋由香港馬會嘅即係幫助之下啦，將呢個賽事推高到好緊要嘅。咁推高有2樣嘢嘅，以前係禮拜二至禮拜四先叫 Royal Ascot，禮拜六嗰場係唔係嘅有後來咧就再推埋星期六都係啦咁。好啦，第二點咧就係話咧，一路都係跑6場嘅，因為事實上喺成個80、90年代咧，英國嘅馬場啊，大馬場每日都係跑6場嘅啫。係近年咧已經好似香港咁越跑越多以前咧就係跑6場，馬場仔先跑7場嘅，而家調轉啦，普通嘅大馬場都跑7場。咁而家嗰啲馬場仔可能會跑8場嘅。好啦，但係咧 Royal Ascot 已經係最後一個啦，放棄唔跑6場噶啦，升級升到7場咧，係全英國最後嗰個馬場係咁樣噶啦。嗱，6場唔計黃昏賽6場嘅，因為時間問題，我哋講緊日賽啊。好啦，而夜賽咧嗰度咧跑7場咧，佢由以往嘅即係得24場，變咗就有30場，30場咧又變35場。哇！真係麻煩啦。於是咧睇翻大家一路水漲船高啊。查翻啲資料，80年代後期咧，皇家亞士谷先係得3場1級賽嘅，其他咧2級有6-7場到啦。咁另外3級賽幾場咁啦。而家唔係啦，淨係1級賽日日都有，加埋都有8場9場嗰次，另外10幾場嘅2、3級賽。咁然後咧就有好多表列賽。咁剩翻嗰10場8場咧，都係雖然叫讓賽，但係已經係最高班，同埋咧係英國有第3、4、5班甚至6班噶嘛。但係佢連第3班1場都冇，因為係最重要將全英國或者係全歐洲甚至全世界最好嘅馬嚟咧喺呢度跑，呢幾日喺度跑嘅。咁所以嗰啲我哋叫做中級嘅純種馬都冇機會上陣，上得嚟跑嘅全部係叻嘢嚟嘅，好嘢嚟㗎最跟跑真係叻嘢嚟。如果你睇翻嗰啲分咧，基本上如果你80幾分嘅話咧，唔好把握出嚟跑嘅，你全部都好多都90分嘅馬先有機會出嚟跑，真係好犀利嘅。好啦，咁呢個就個形勢啦。呢個馬場咧，亞士谷係好重要嘅馬場，賽事水準好高，
馬匹水準好高，但個馬場唔好嘅。嗯我好堅持呢個馬場係唔好嘅。點解咧？佢直路太短啦，同埋三角形嘅跑道嗱，直路賽都得喎，好長喎。不過問題係直路賽仲難倒，一陣解釋俾你聽，仲難倒啊！係啊佢轉彎賽又難倒，直路賽又難倒，所以咧基本上係好睇唔好玩嘅。呢5日咧，嚴格嚟講嚇，對我哋兩個嚟講，既苦也樂，開心啊！見到好多馬跑啊，作為馬迷，樂咧就太辛苦，同埋咧係好難中。好啦，咁樂咧苦咧就係咩咧？哇！你今日啊已經小馬出㗎啦，120幾匹啊，因為有2場我哋叫冷場啊。哇！如果嗰啲日嗰啲一日150隻馬跑，加埋5日咧有成700-800隻馬上陣，咁啊當然有幾隻係跑2次啦，但係差唔多多數都係差唔多跑700幾800隻。我哋點樣處理咧？我哋吸咗咁多年經驗，我由仔日開始搞呢個節目個初心，到我喺度慢慢明白啦，同埋點樣運作咧。咁啊，我覺得就係咁嘅。好似今晚嘅賽事咁，因為6匹馬冇得到。即係我哋都話呢場我哋唔做直播，即係唔專登播呢場，我哋喺第3場講埋㗎。係啊。咁然後咧，但係好似話多到20幾隻咧，跑都跑唔切。係。好啦，咁啊呢個你又要預今晚嘅賽事，又要預聽晚賽事，由於後日嘅排位出埋，如果你睇埋嘅話咧，你就亂到記唔到咁多馬嘅。咁於是咧，我哋做一2年開始咧就話逐日清啊，係每日先。唔預先睇禮拜四排位排咗啦，立一立有幾隻馬跑算啦，唔好跑呢啲積嘅。如果唔係咧，你每日都要跑200隻馬嘅積咧，咁你差唔多你係一定亂嘅。咁啊即日先喎，咁冇問題。但係可惜嗱，今年唔好意思啊，即係我今年我冇把握嘅成績追得上以往嘅原因咧，就係就算你跑唔跑都好啦，你每日第一件事咧，一出咗個排位咧。我哋叫做打印先，打印個排位表，即係報排位表，跟住佢好似聽日嘅賽事咧。咁我而家已經 download 咗噶啦。咁但係咧，就聽朝早咧，我就第一時間咧就已經開始做功課啊。咁啊做全日，但可惜嘅而家咧，一陣我 send 你到手，我都揾你幫手，幫唔到幾多嘅。我差唔多要中午先就可以走落去呢個投注站攞本就係賽績啊，慢慢跑。咁啊，你得嗰4-5個鐘頭、5-6個鐘頭啦，根本係即係跑唔晒嘅。咁但係我哋一早已經，我哋盤古初開咧嘅時候已經講話，我哋因為尾場太夜，我哋盡量唔做噶啦，即係就要立一立就算啦。真係嚟講唔通唔使翻工咩？日日尾場點幾鐘你死噶啦，真係唔掂噶嘛，係嘛？唔掂噶嘛。睇完都瞓覺點半鐘啊，點掂？雖然今日有世界盃啫，咁但係你唔掂噶嘛。咁所以我哋基本上去嘅7場制咧，我哋盡量已經簡化到係跑6場算噶啦。尾場係咁6場半啦，當尾場大過就算噶啦嚇。好啦，咁啊，但係咧最重要一點就係，喂，你就算係都多日征戰，對我哋根據我哋累積咁多年經驗咧，到星期六啊，基本上係攞尾係厭戰嘅。厭戰嘅，好在呢 OS 個賽期嘅好處地方，佢重頭戲就第一日已經係最勁嘅，係咁一路淡去到勉強禮拜4啊金杯日叫做另外一個高潮啦。後尾嗰2日係淡啲嘅，即係佢已經好叻㗎啦，即係安排個賽期嗰度。而幾百年嚟咧，頭場都係 Queen Anne 嘅。咁啊 Queen Anne 我已經講過啦。嗱，呢個要鬧完幾個馬會之後啦，我哋講下我哋點做啦。根本 Royal Ascot 就冇話乜賽事日嘅，基本上係 Day 1、Day 2、Day 3、Day 4咁樣嘅。勉強禮拜4咧，金杯日嘅時候咧，一般叫做女士日，俗稱叫女士日 Ladies Day 嘅啫，就冇叫金杯日或者等等嘅賽日。但係因為香港馬會一路有個制度就係海外賽事佢用一場賽事嚟掛頭牌，話嗰日乜賽日係冇呢樣嘢嘅。所以我唔反對佢哋用呢個制度，因為佢哋一貫啦咁樣啊嘛。但係舊年由底就開始已經鬧佢，冇理由星期3叫皇席錦標喎。皇席錦標係唔重要嘅，都重要得嚟咧，係不及第一場嘅 Queen Anne 啊。
Queen 咧係重要啲，嚴格嚟講最重要嘅唔係呢場嘅，最重要就係 St James Palace， 所以今日嘅第4場係最重要嘅。你可以用 St James Palace 聖詹姆士錦標日都唔可以用皇席。嗱，根本而家皇席個賽事都冇咗，打柴啦，因為女王瓜之後咁啊。查理士之後上咗場都冇將嗰場改咗名，咁你又轉態去叫做 Queen Anne 啦。嗱 Queen Anne 又錯到離晒譜嘅，馬會自己度自己錯嘅。嗱佢宣傳嗱佢個賽事叫跟足咧就係 Queen Anne 咩女王安妮咁女王安妮啊嘛，我話真係錯嘅。佢自己文字宣傳版都係安妮女王嘅，但係佢死都唔肯啲改呢個賽事名，因為點解嗰隻有啲有做？做賽事同埋翻譯嗰啲，你做唔關我事。幾廿年嚟都叫做咩安妮女王安妮，係一黐線嘅 Queen Anne， 咁梗係安妮女王啦。即係 Mr Chan 唔通先生陳喎，啱啊？英文係 Mr Chan 噶嘛，但係一定要譯陳先生噶嘛，係嘛啱啊？多餘真係蠢到蠢過隻豬。但係調翻轉咧，做落嗰啲話，喂唔關個事喎。我傳落嚟，如果我改咁嘅事咧，俾人丙係我喎，我唔改，佢中級嘅人員一定唔改噶，係嘛？笑話嚟噶。我哋不過唔係讀我哋又唔係講英文文化，我哋唔針對，只係講佢哋嘅官僚啊，官僚咁樣講咗咁多年，叫佢改呢場賽事咁樣，佢都唔肯改。等於 King George 已經係笑話，20年前都鬧佢錯到離晒譜啊，都冇辦法。喂，即係以馬會咁多財力嘅，可以揾啲叻嘅人做嘢，都揾唔到，真係冇理由啊！好啦，咁啊講翻咯喎，好似今日咁，一係就6匹馬冇得到，一係20幾匹馬又冇得到。第二場係嘛？嗱，20幾匹馬嗱喺幾個原因㗎嚇，幾個原因。嗱，我哋近呢2-3年都係避重就輕嘅，越多馬我哋越係咁呢兩個揀1兩隻嘅啫。譬如係10隻8隻10零隻啦，我哋就好多時會揀4隻嘅。反而20幾隻馬咧，我哋最多不但止唔揀4隻，就可能揀2隻、細3隻。我哋唔會加到喂多馬我話揀5隻啊，我哋冇所謂噶嘛。又唔係報紙係嘛，又唔係馬會。馬會嘅笑話就係你知噶啦，出6隻馬都揀4隻，因為有4個人啊嘛，咁每人都可以揀啊嘛。係嘛？曾經試過㗎，笑話跑5隻，揀咗4隻，第5隻跑出㗎嘛。唔記得㗎啦，即係嗰次係最大笑話，就5隻馬，4個人揀咗4隻，但係贏出嘅就話係佢哋冇揀嘅。咁啊，即係我哋唔需要咁樣嘅。包括我今年嘅狀況咧，就係嗰啲20幾匹馬，你唔好教我啦。2個原因。嗱，第一個原因馬多，呢個3個原因，第一個啲馬多啦，你清完頭1至10號之後咧，你揀咗譬如6、7、8號幾好啲啦，跟住再睇落去下邊咧，咦12又好啊，18又好啊，13都得喎，咁死啦！成串馬6、7隻就點樣？我哋點樣稱咧？冇得稱嘅嚇，越稱越亂啊，就會錯噶啦。咁所以我20幾隻馬，20隻馬都唔緊要，有啲出28隻點買啊？係嘛？咁啊抵屌馬多咯。第二點，正話所講，開場講嘅全部都係第2班馬。第2班馬咧，就係等於香港嘅3級賽，就跑讓磅。香港3級賽跑讓磅，想成日爆7彩啊嘛。咁呢啲香港即係皇家雅士谷嘅嗰啲第2班賽事咧，就等於香港嘅3級賽。嗰啲馬匹都係嗰類嘅，即係一樣係香港跑3級賽嗰啲馬咧，去到 Oscar 就係啱啱跑呢啲咁嘅最高班嘅最高水平嘅第2班賽事嘅馬，就係嗰啲馬啊嘛。咁所以咧根本就冇得揀嘅，隻隻都得㗎。好根本冇幾多隻話，喂呢隻多數唔得㗎。有20隻馬，你掹咗3、4隻多數都唔得㗎，冇用嘅，仲有16隻，你都唔掂啦。何況你21隻馬報名排位咧，都仲有4個位置咧，19隻、18隻咧，我哋正係上一集都講係好蝕張嘅買 WinPay， 買位置標根本冇得中添，買 WinPay 都好蝕張啊！21隻馬咧，有4個位置咧就好啲，不過就好難賭。28隻點買啊？3點最重要正係所講，喂嗰啲好多嗰啲 Big Fields 係跑直路賽啊。多數啊，所以佢 Big Field 20幾隻嗰啲唔係轉彎，因為皇家雅士谷嗰啲轉彎嗰個三角形嘅跑道咧，基本上如果20幾隻馬係跑，基本上跑唔到嘅，所以多數佢嘅
嘅嗰啲大 big field 大廿幾人馬，多數都係跑直路賽。皇家亞士高直路賽係買唔到嘅，咁你都唔知邊條跑線好，係可能啊，大分平，可能跑三堆。咁你好話，我哋今日我哋穩陣啲，我哋頭嗰今日唔好買住先，睇佢個場地近邊着數嘅看待好嘅咩？咁你諗住咁咯啊，喎，對唔住，第二日啦，又唔係咁咯喎，又唔同今日㗎，係又 day 唔同 one 㗎，就嚟看台，係啊，day two 又嚟內欄喎，係反係啊，服務場冇得買㗎，係啊，係咪？仲姐，你真係講下啊！呢方面感受。佢每日個直道賽啲真係完全唔同跑道啊！真係你計唔到嘅。就算個場地，譬如每日都係乾塊地，當佢每日乾塊地啊，但係每日個直路賽都可以有唔同嘅好嘅路段嘅，即係有時真係。你嗰日跑嗰一場之後咧，咁你都仲估得到，但係你話第二日用呢個參考就唔得嘅。好多時我哋經驗真係，所以好多時就係如果佢就早啲有場直路賽俾你望下，咁後邊嗰啲仲可能仲可以參考。但係如果你話每日要用唔同嘅即係用唔同嘅資訊，即係或者唔同嘅睇法，你先可以知道直路賽嘅邊度係屬於有利同不利路段咯。因為爭好遠嘅不利喺 Ascot 跑直路賽，去到不利路段真係冇得跑，即係幾好實力嘅馬都會輸嘅，所以真係，所以小生成日都咁講啊，叫我特別啲短途賽成日爆亂晒龍就係，佢有心去喺個路段，或者咁講，佢如果廿幾隻馬。我就算知道嗰個有利路段啊，我喺嗰個外欄一出閘嘅時候，我都埋唔到佢，我冇辦法，一定冇辦法跑到嗰條跑線嘅。除非就係嗰個嘅有利路段喺中間都仲好啲，咁都仲有機會 cut 到。但係如果係好極端係內欄或者係看台嗰邊咧，你就冇得搞嘅，冇得搞。即係一出閘就輸嘅，真係好慘啊！真係一出閘見到就未知道㗎啦，好慘啊！係啊，所以係好奇怪，即係所以好奇怪嘅，好難搞啊，係咯。仲有最後結論咧，就係每日都跑7場啦。係，但係我哋半放棄尾場啦。咁我哋每日都集中都係講2-3場，最多4場好啦嚇。即係我哋佢哋係咁，因為根本你係講日日咁樣磨你啦，磨到你嬲尾嗰2日嘅人都謝晒㗎啦，係嘛？太多馬結論咁樣就係我哋重點啦，都唔好咁爛賭啦，係嘛？咁當然我唔反對有啲朋友咧喺嗰啲大 big field 嗰度咧小包圍搏懵啊！唔使跟章法㗎，你唔使揀馬㗎。我做完功課之後，你揀咗呢6隻冇用嘅，啱冇用嘅。你福至心靈亂咁小包圍任用你嘅辦法乜都唔緊要，可能咧會跑10幾萬3重彩單天都萬幾蚊啊啲咁樣嘅。咁除得你自我發揮啦，但係我哋用度馬。就嗰啲幾20隻嗰啲我哋度唔到嘅，稱1-2隻出嚟略為有得諗下啦，買10蚊替跑馬啦，咁先得嘅啫。如果唔係咧，你認真咧，你即係呢幾日都你35場賽馬都可能輸乾你啊，搞唔掂。係啊，越嚟越多啦。好啦，咁我哋就講一講我哋大約今個即係5日嘅賽期嘅安排啦。咁我哋公開頻道咧就會頭嗰4日啦嚇，就我哋會出第一場嘅。咁而最後嗰日咧，咁我哋就係會出第2場嘅嚇，因為最後嗰日第一場係一啲新馬賽嚟嘅，咁我都覺得都無謂講啦。咁我啲新馬賽都嚇，咁所以咧，請大家留意啦。咁我哋每日就只係出一場嘅公開頻道，之後咧就會喺會員頻道出嘅所有賽事嘅即場嘅分析咧，咁我都歡迎可以成為我哋嘅收費會員啦。咁啊每個月150蚊嘅啫。除咗開賽事之外咧，係可以聽埋張生喺本地賽事嘅即場喺呢個沙圈嘅提供嘅嚇。咁咧每日一日裏邊通常都有入馬就可能有8-9場啦，係嘛？最少咁夜7-8場啦，先。大約都係即係得2場冇嘅啫，或者基本上大致上都應該有講噶啦。咁如果大家想聽下張生喺本地嘅賽事嘅沙圈即場提供，同埋歐洲主要集中喺歐洲賽事嘅海外賽事咧，咁可以成為我哋嘅收費會員嘅。成為收費會員嘅方法，可以睇 YouTube 文字版裏邊 link 個 keyword 咧，就我知道成為收費會員辦法噶啦。咁你都歡迎繼續可以分享我哋啲免費頻道同俾啲鼓勵嘅 like 俾我哋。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